阿媽又整咩可以食啊？就嚟端午啦，包啲粽嚟食下。你整嘅粽啊，有一絕嚟噶喎！我哋嘅粵北風味啊，簡單得嚟又好食。我哋嘅材料好簡單，有四神豆、花生、紅豆、眉豆、綠豆，仲有我哋嘅五花肉，加啲鹹蛋黃落去，更加好食。自然唔少得嘅就糯米，我哋粵北咧就用竹葉嚟包嘅，唔似得你哋廣府咧又話用竹葉啦，用冬葉啦，不過都一樣咁香嘅。各處香佢係各處嚟啦。豬肉唔使去皮，切成一嚿一嚿就得噶啦。豬肉開始調味，放2殼鹽，嚟啲高度白酒，放3殼白糖落去，放2圈豉油落去，嚟啲實沙香粉，再嚟啲松茸鮮，放圈蠔油落去，放3嚿蘭魚落去，撈勻佢，放冰箱去醃半日。糯米放啲水去浸2個鐘。而家開始殺粽葉，放少少鹽落去先。啲粽葉咧軟身就得噶啦。哇，好香嘅粽葉味啊！聞到呢隻味就知道要過端午啦。粽葉揾啲凍水嚟洗乾淨佢先。啲粽葉頭頭尾尾剪咗佢，一陣夠好包啊！水滾落鑊，放啲豆去撒下佢，等一下嗰啲包出嚟嗰啲粽咧，撒出嚟嗰啲豆咧就綿啲。有啲人中意俾凍水浸嘅，我中意煮嘅，煮半個鐘就得噶啦。浸好個糯米，我哋拳乾水佢先。浸好個糯米，開始調味，放鹽，嚟啲糖、豉油，放啲油，咁咧啲粽葉咧就唔會拉住啲米嗰度啦。撈勻佢，整啲糯米咧有個底味。豆啊開始調味，豆都要調味啊？係啊，各有各嘅味啊。放鹽、豉油，放啲油。而家開始5合1，即係將啲豆同啲糯米撈埋一齊。係啊，將啲蛋白同蛋黃分離，咁就可以開始包粽啦。我咧就包4角粽嘅，唔知你哋包咩樣嘅咧？有啲駝背粽，有啲3角粽咯。咁啊由得你自己中意嘅啫。嗱，攞餅竹葉，放啲糯米上去，放嚿肥豬肉，再嚟個鹹蛋黃。啲料就差唔多咯喎。係啊，上面再加層米先。前後再包實佢。係啊，隨意嘅啫，你哋中意包咩款就咩款啦，自己嚟啦。咁即係兩邊又攞塊竹嚟咁樣收口咯喎。係啊，即係主要唔好等嗰啲米漏出嚟。都係同樣攞條繩嚟綁實噶喎。係啊，綁實啲。我哋廣府要鬆鬆手噶喎。咁啊由你個人中意嘅啫。嗱，咁就包好咗一個啦。4角粽啊，就咁噶啦。睇我媽幾醒目，喺河邊嗰度包粽喎。佢話呼吸下新鮮嘅空氣，人都精神啲。哇，咁快就包好咗啦！而家去烚粽啦。簡單沖水佢先，滾水落鑊，放粽落去烚。用壓力煲嚟烚噶？係啊，夠快啊！啲水要抹過啲粽嚟烚。燒滾咗以後，中火40分鐘就得噶啦。開蓋，哇，好香嘅粽味啊！切個開嚟睇下先。哇，好靚喎，料又多啊！4角鹹肉粽就做好咗啦，流晒口水啊！開始，你個樣好似流晒口水咁嘅。一粽嚟先，應下節嚇。不過呢個粽真係靚。好香啊！啲豬肉俾烚到佢溶晒啊！自己手勢自己讚自己喎。鹹蛋黃起晒沙，好正啊！攞啲雞蛋液煎住嚟食都好好食噶，呢啲粽啊！